大家好，我係李姑娘啊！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端午手工嘅。咁咧呢度就係一個材料包啦，裏邊咧就有一個點點膠啦，有呢個顏色筆啦，仲有一張紙啦，長條形嘅紙啦，仲有一啲咧圖案喺度嘅，同埋咧有兩條雪條棍，同埋咧幾張嘅綠色手工紙咁樣嘅。接住落嚟同大家做一個搖搖粽。首先咧，你攞一張綠色嘅手工紙，然後咧喺呢個邊邊位咧接上一條少少嘅長方形啦，喺個邊邊度，唔使咁闊嘅，咁短就得噶啦。望住我呢度，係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反轉，跟住咧就接上去嘅，要留翻少少空間喺度喎。一陣間我哋就要覆翻落去嘅。好，而家咧就示範翻啦，覆翻落去，但係咧唔使攞咁多落去嘅，少少得噶啦。然後咧你就要攝落去嘅，咁樣。咁嗱，完成咗呢個步驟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打直啦，然後咧就向上接，要貼邊嘅，跟住咧之後就攝入去。好，呢個步驟就完成啦。去到呢個步驟之後呢，你就會變咗一個袋仔咁樣嘅，好似咁呢，我哋就要咧將佢成形啦，就咁樣接一接。我做多一次。嗱，而家係咁樣嘅正方形啦。咁呢，你要谷到佢就好似一個袋仔咁樣啦。你又整一整咯喎。咁樣就成咗一個粽嘅形。喺屋企揾一啲廢嘅紙，就將佢咧撕開佢，整成一啲波波咁樣啦，就放入去，整幾多都得嘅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將佢連起佢啦。咁我哋就要用到呢個點點膠啦。俾點點膠大家嘅原因就係易啲操作啦，俾小朋友玩嘅時候，即係可以俾佢哋咧試下點樣去貼呢啲邊邊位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封實佢啦。咁就完成噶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同佢哋一齊搖下啦，就有啲聲喺度啦。呢個咧搖搖粽就完成咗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做龍舟嘅。龍舟就係有以上嘅材料啦，有膠紙啦，有一條長方形嘅紙啦，一個圖畫啦，龍舟係圖案嘅。咁就咧係咁樣嘅，有條尾啦，有個頭啦，仲有顏色筆同埋兩條雪條棍。首先將龍頭龍尾咧就填滿顏色啦，咁就俾小朋友油啦。油完之後咧，你就幫小朋友剪啦，又或者可能大少少嘅小朋友咧都可以攞鉸剪自己去剪嘅，不過咧你就要喺側邊睇住。好，剪完個龍頭同龍尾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張長方形嘅紙啦，咁我哋咧就接到好似風琴咁樣啦。可以大少少嘅一隻手指位咁樣啦，前後咁樣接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將佢拼埋一齊嘅。咁咧，我哋出動翻嗰個點點膠出嚟啦，咁就貼喺龍頭呢個邊邊位嘅。貼滿咗之後咧，就將佢貼去第一個接位。好，跟住仲有個龍尾嘅，貼埋佢。
貼落呢個位度啦。好，跟住咧就變成一條龍咁樣噶啦。然後將佢反轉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運用到呢兩條雪條棍嘅。咁咧就係貼喺頭同尾呢個位置。咁咧預先預好個位啦，然後咧就攞膠紙貼實佢。好，咁就完成㗎啦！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玩啊！